今日我哋嚟主題樂園行一圈，有單車租借，感覺好似去咗夏威夷咁。個樣咁樣。騎馬體驗，迷你動物園。呢隻係火雞，請你食草。我唔食咩，我要食蘿蔔咩。好大隻鴕鳥，唔敢餵佢，好驚佢咬我。白色嘅孔雀，好強壯嘅馬，偷食，捉到。水牛瞓晏覺，鹿仔。看什麼看啊你Hi Double May， Are you Double May？ 1212耶！可以坐低飲椰青水。走先啦，係咁先啦，下次再玩啦。